啦，咁好多同學都會覺得呢一課嘅 MC 都有啲亂同埋複雜嘅，因為佢雖然咧，我哋先解一解佢，其實最主要咧 profit maximisation 嘅 condition 咧就會係 MR 等於 MC 啦，咁即係呢個 marginal revenue 等於呢個 marginal cost 啦。咁咩係 marginal revenue 咧 ？marginal revenue 其實就係佢如果賣多一個產品，即係我賣多一個數量，我究竟可以賺多幾多錢？咁我哋咧喺呢個 perfect competition 嘅假設裏面咧，佢哋全部都係 price taker 啦。咁所以你成日都會見題目嗰度咧就會寫住 price taking firm 噶啦。咁所以我哋假設咗基本上咧，因為佢係 price taking 咧，佢係可以賣好多個產品，個價錢都唔使變嘅。咁所以佢嗰個 P 咧其實係會等於個 MR 嘅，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個 price taking firm 啦，P 咧係會等於 MR 嘅。好啦，咁跟住會即係我哋就要，所以我哋要揾嘅嗰個係究竟係邊一個 output 嘅位置會係個 price 等於即係等於 MR 啦。而同一時間咧，又會等於喺嗰一個位置係會等於個 marginal cost 嘅。咁所以每一次當你做題目嘅時候，一定要揾到究竟佢有冇俾個 price 你啦。例如佢呢一題個 price 係6蚊，咁即係 MR 係6蚊啦。咁跟住咧就要揾個 MC 啦。咁佢呢度咧俾咗你嘅 marginal cost。咁我哋咧就揾翻咁 marginal cost 同 marginal revenue 6蚊，咁我哋即係揾翻呢個 marginal cost 係6蚊嘅時候啦。咁即係話咧，呢一個 total output 係3咧，就係佢嘅profit maximising output 嚟嘅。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翻下面啦。咁A 啦 ，the firm will produce 5 unit， 咁就唔啱啦，因為佢而家係3個 unit 先啱啊嘛，唔係5 unit 啦，係3 units 啦。The maximum profit of the firm can make is $5。好啦，咁跟住去到呢度咧，咁我哋要計下 profit 咯喎。咁我哋嘅 profit 咧，其實係就係等於我哋 total revenue。即係佢總共收幾多錢啦，減翻 total cost 嘅。好啦，咁 total revenue 咧，其實就係 P 乘 Q， 即係而家我哋係6蚊乘3個。咁個 total cost 咧，你見到咧，佢今次佢冇直接俾個 total cost 你喎。咁我哋有 average variable cost 同埋呢個 fixed cost 啦。咁我哋就要由呢兩個數字裏面去揾翻 total cost 啦。咁我哋 average variable， 因為佢呢個係 variable 嚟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將佢係即係我哋淨係乘翻嗰個 output 咧，淨係揾到個 total variable cost 嘅啫。咁我哋要加翻個 fixed cost 嘅，記得。咁所以個 total cost 咧就會係我哋而家係呢個4蚊嘅 average variable cost 啦，乘以3個啦，再加翻1蚊嘅 fixed cost 嘅。咁我哋咧就會計到個 profit 咧就會喺呢度18蚊。即係 total revenue 18蚊啦，減翻 total cost 咧係13蚊啦，咁即係5蚊啦。咦，咁呢個好似啱喎。咁我哋睇埋下面先。The average variable cost is $5 when the firm maximizing its profit。咁咧你見到咧佢呢個唔係啦，係4啦，咁所以都唔啱啦。呢個係4嚟嘅應該。好 ，the minimum total cost of the firm is $13。好啦，咁咩係 minimum total cost 咧？咁你諗下佢幾時 total cost 會最低咧？應該就係佢乜嘢都唔生產嗰陣時候嘅。咁所以乜嘢都唔生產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嗰個淨係得翻 fixed cost 啦。即係你個 minimum total cost 其實咪就係個 fixed cost 咯。咁所以佢唔會係13啦，應該係1啦，係啦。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B 嘅。咁我哋再睇多一兩題。佢有啲變化嘅題目啦。好啦，咁今次咧呢一題咧，佢就會係俾咗呢一個嘅，佢都俾咗個 marginal cost 你啦，俾咗個 output 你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佢有一個fixed cost 嘅，就係咁咧。咁個 fixed cost 咧，而家佢就冇話佢原本幾多喎，淨係話佢 increase by 2啫。跟住同一時間咧，個 marginal cost 咧就跌咗0.5，咁跟住佢就一問你啦，點樣佢會點樣影響個 profit maximising output 同埋個 profit 啦，即係要揾兩樣嘢啦。好，首先第一樣咧 fixed cost 咧，同學應該都記得咧，其實 fixed cost 咧係唔會影響嗰個 profit maximising output 嘅。咁 fixed cost 例如佢而家係 fixed cost 上升咗啦。
咁其實咧佢嗰個 output 咧係唔變嘅。fixed cost 一定唔會影響 output 嘅，因為佢唔會影響 marginal cost 噶嘛。即係 fixed cost 升咗2蚊，咁咪即係全部都升咗2蚊咯。咁全部升咗2蚊，我哋 marginal cost 扣翻嘅時候，其實就係完全冇影響嘅。咁所以咧 fixed cost 咧係唔會影響 marginal cost 啦。咁所以咧佢就唔會影響個 output 係有個係幾多嘅。咁但係咧，因為 fixed cost 咧係會影響 total cost 啊嘛，佢升咗2蚊，即係代表我哋嘅 total cost 都升咗2蚊啦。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就代表我哋個 profit 咧係會跌咗2蚊嘅。OK 嗱，暫時即係話淨係 fixed cost 嘅影響啫，淨係 A 呢一橛，我當呢橛係 A 啦，呢橛係 B 啦。A 嗰橛嘅影響咧就會係令到 profit 跌咗2蚊。好啦，咁但係跟住之後咧，佢又話 marginal cost 咧又跌咗0.5喎，係啦。咁 marginal cost 每一個 unit 跌咗0.5，咁呢一個又會有啲咩影響咧？嗱，MC 下跌咗0.5，咁咧我哋其實已經可以知道個 output level 咧一定會係上升嘅，個 output 一定上升嘅，因為佢而家就會係變咗呢個5變咗4.5啦，呢個變咗5啦，呢個變咗5.5啦。6啦，6.5啦，如此類推。咁跟住之後咧，咁所以我哋同一個 price 嘅時候，因為佢冇俾個 price 係咩啦，咁但係我假設原本係我當原本係6蚊嘅，咁咪應該呢度咯。咁而家你變咗個6蚊喺呢度噶嘛，咁即係話其實佢咧，如果我哋當我嘅 marginal cost 跌嘅時候咧 ，output 一定係升嘅，係啦。咁但係佢會點樣影響我哋嘅 profit 咧？咁因為我哋個 marginal cost 跌咗啦，咁即係話我哋嘅呢個咁嘅 total variable cost 咧都會跌嘅喎。咁佢會跌幾多咧？咁佢會跌，佢要因為 MC 跌咗咧，就要睇下個你嘅產出數量啦。佢會跌咧，我哋嘅因為個 total variable cost 係等於全部 MC 加埋晒啊嘛。咁所以例如如果當我而家係個 output 係5嘅，我跌嘅 MC 跌咧就會係5個，每個跌咗0.5，咁即係5乘0.5啦。咁所以其實佢呢個跌咧，個跌幅就係會係個 Q 乘翻個 change in MC。好啦，咁啊問題嚟啦，咦？咁啊呢個跌咗，咁即係話個 profit 應該就會升嘅。咁但係個 profit 升幾多咧？因為喺我哋呢條題目裏面咧，佢冇講到俾我哋聽 price 係幾多，亦都冇講到俾我哋聽究竟佢會生產喺邊一個位置嘅。咁所以咧喺呢條題目裏面咧，我哋係唔知道㗎，唔知道究竟係嗰個唔知道究竟嗰個price 係幾多啦。咁而佢俾個數字咧 output 如果係3咧，即係你見到個 Q 乘 MC 啦。咁如果個最低嘅時候最少 output 即係3啦。咁如果個3乘0.5咧，即係話我呢個咧就係會係 profit 升咗 1.5。咁但係我上面係 profit 跌2喎，咁即係話佢係有機會個 profit 會跌嘅。咁但係如果同一時間我係個產出多啲，例如我6嘅6乘0.5，咁我個 profit 咪會升咗3咯，3蚊咯。咁如果升3蚊嘅話，我呢個咪最後個 profit 結果會升咯，因為我而家有2個 effect 啫嘛。咁所以喺呢一題裏面咧，因為你見到佢俾你咧，其實佢都冇講明係幾多嘅。咁而個數字咧，亦都係差距，亦都唔係太大喺即係喺佢俾個表個 range 裏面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唔知道佢最後個 profit 會點變嘅，但係我哋會知道個 output 咧一定會升咗啦。咁所以咧一定係 increase 噶啦。咁但係後面咧就唔知道究竟係升定跌啦。咁所以就係答案咧就會係 B 嘅，係啦。咁所以你呢一個其實佢想考我哋嘅係識唔識得分開 fixed cost 咧，就淨係 fixed cost 咧就係唔會影響嗰個profit maximizing output， 但係就會影響 profit。marginal cost 咧係會影響個 profit maximizing output， 同一時間亦都會影響個 profit。咁但係佢影響 profit 咧，我哋要睇埋個 Q 嘅，咁所以咧就係冇辦法知道佢最後個結果係點樣嘅。